果子麼麼茶。咁樣咧，我咧就係叫做乜太。俾掌聲大家唔該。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今日我好榮幸咧，就請到阿乜生嚟咧，同我哋咧做一個煮茶嘅。咁樣咧，我而家介紹下先。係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乜生。係啦，乜生，請問你今日咧幫我哋煮啲乜嘢茶咧？係啦，犀利啦！今日叫呢個茶叫做甜蜜果子摩茶，摩係英文個摩啊 ，M-O-R-E 啊。摩啊咁樣，咁係咪要加好多嗰啲水果啊，又或者係糖啊咁樣㗎？唔使喎，呢個果子茶冇生果又冇糖，但係好甜蜜㗎喎。咁犀利，咁不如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請阿乜生咧同我哋開始煮咯喎。煮之前咧，大家請留意內容，因為陣間咧我哋仲有一個咧答問遊戲嘅環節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咁而家交俾阿乜生先。好，咁今日呢款茶咧，大家要記住9個要點，咁咧就會非常之甜蜜㗎啦。咁個茶膽係乜茶啊？係綠茶、奶茶，係咩嚟㗎？今日咧，我哋煮呢個嘅係參茶。咁矜貴，咁係高麗參啊、花旗參啊定乜參茶啊？呢個參咧係俾錢都買唔到嘅。咁係咩茶？呢個咧就叫愛心。係啦。愛心。係。加咗呢個愛心咧，呢個茶會更加之甜蜜，咁為之 very good 啦。哦，原來咁，咁係咪要加啲水沖落去定點㗎？加啲水唔係喎，呢個茶咧要炒咗先香濃嘅喎，啲味先要出嘅喎。咁啊，我幫你放落去炒下先嚟，好唔好啊？千萬唔可以揾手攞嘅，因為咧呢啲愛心好純潔嘅，揾手咧會變咗摸落去咧變咗黑心嘅。咁咧我哋要特別嘅配合嘅喎。哦，係咁樣咧，要配合點樣配合咧？咁係咪用湯匙啊，定係湯羹咧？錯，我哋要用呢個恩匙，係啦，用啲恩匙嚟筆出嚟嘅喎。哦，咁筆啊，咁筆幾多粒啊？啲愛心係3粒啊、6粒定係點樣啊？記住啊，一定要恩匙筆咧先為之 very good 㗎啦。咁啊，我哋要呢個咧係70個7粒，記住啊。70個7粒咁多，阿乜生唔好玩我啦！我點樣量、點樣數、點樣度啊？放心啦，我哋依家咧有一個線量，用呢個量咧就好容易量度呢個幾多粒愛心啊，知唔知啊？線量。OK， 大家記住線量。OK， 好。咁量完之後，我哋係咪掉埋啲愛心落去咧？嗱，記住用咗，我依家量下先。哇，係咪啊？即刻有啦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好，咁啊，唔係就咁落嘅喎。咁要點落咧？我哋咧要笑住，好歡喜咁起落。起落。係啦，咁啊落啲愛心落去煲度，係咪喎？落度。係啦，跟住點啊？好啦，落埋啲，記住起落就 very good 啦，記住啊！起落 ，OK 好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去到係咪要就咁炒就得咧？且慢，咁我哋咧要加啲油落去，咁先更加香嘅喎。有乜油啊？芥花籽油定係葡萄油定係橄欖油啊？其實呢個溫油，係啦，記住要落啲溫油。如果太滾太熱嘅油咧，都會變咗黑心窿嘅，知唔知啊？哦，原來咁樣。好啦，咁不如我撳個掣先。記住落完溫油咧都係 very good 㗎。OK， 咁我開始撳掣未啊？且慢，你啱啱撳錯掣，你撳咗個跳掣啊！係，我成日都跳掣嘅喎。係啊，今日大鑊咯，我哋
煮個甜甜蜜蜜嘅過程一定唔可以跳掣，知唔知啊？咁記住咧，要撳呢個節掣，係嘛？有個節掣喺度嘅。節制唔係跳掣。係，啲火出嚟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出嚟啊？我知，啲火出嚟呢位就叫乾柴烈火啦，啱唔啱啊，乜生？唔得，乾柴烈火，除一聲冇晒嘅。我哋咧用呢個叫重燃愛火。咁咧，當你乾咗之後咧，會慢慢再煲翻出嚟咧，咁先細水長流嘅，知唔知啊？呢個火。OK，咁我哋今日開始炒啦。係啊，炒啊炒，我哋一齊炒。炒啊！煮一甜甜蜜蜜嘅過程咧，一定要炒嚟炒去係正常嘅，一定有呢個過程，知唔知啊？咁樣咧，咁啲香味咧先會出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好。咁而家係咪要加啲水落去啊？係咪加啲水喉水落去，再煮下一燶嘅咯喎？請啊！我哋咧呢個水咧叫做愛魚潮水，係啦。咁落咗愛魚潮水咧，咁啊更加記唔記得我教你點樣落啊？我知，起落咁落，啱唔啱啊？笑個起落。哦 ，sorry 啊。係啦，好，加啲愛魚潮水落去先，好啦，跟住咧炒燶咗咯喎，跌到呢度。炒燶咗啊！炒好咗啦。好。咦？咁係咪飲得啦？未喎，邊有咁快啊？我哋仲要倒落個保溫瓶嗰度啊，知唔知啊？焗出嚟咧先會甜甜蜜蜜㗎，更加有香味。哦，乜嘢瓶咁犀利咧？犀利啦！呢個叫做和平。記住要倒落個和平咧，咁啲溫度咧就唔會流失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OK，咁又要點落啊？大家現場觀眾記唔記得點樣落啊？起落，係啦，我哋一齊起落。起落。好，下一步序我又點啊？好，咁啊倒完落去咧，咁就要扭實個蓋啦，係咪先？等陣先，哇！話晒眼生晒銹，我唔信你可以扭得實咯。你唔信我哋要信實先得嘅，知唔知啊？你一定要信我啊！咁先會信，有呢個信實咧，呢個保溫瓶呢啲溫度一定唔會流失，啲甜蜜味咧就唔會瀉晒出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哦，OK，咁又為之 very good 啦，係咪啊，乜生？當然啦，咁學到嘢啊，孺子可教。OK，咁係咪飲得啦？邊有咁快啊？等下啦。咁要等幾耐啊？我諗都3、5、7年啩。3、5、7年，咁佢哋都已經畢晒業㗎啦噃。冇7年，邊有呢個邊經歷過呢個7年之癢咧？係咪先？哇！要等咁耐？係啊，所以咧最尾一樣要記住要忍耐，我哋知唔知道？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，加埋呢個忍耐。咁現場觀眾點忍咁耐啊？7年喎。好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熬製咗呢個甜蜜果子麼麼茶啦。咁係咪可以傳俾佢大家飲嘅咧？而家係點樣安排咧，乜生？咁依家有第2個遊戲環節，咁咧呢個咧入面已經有一個茶啦，咁大家可以傳去你座位嗰時感受佢，摸下佢，估下入面有幾多容量，幾多克。咁等間有年青人會幫手派張紙仔咧，咁咪可以寫上個答案。跟住入面仲有一條問題喎，邊3個最接近答案嗰個咧？或者 exactly 一樣啦，就有大獎嘅喎，明唔明白？咁等間會逐張咁樣傳，去感受下估下有幾多 ml 即係克係咪？毫升係啦，幾多毫升？好，咁喺度食嘢喺度傾偈咧，去摸下佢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啊，多謝大家，我哋呢個環節就完畢啦。乜生，我想再睇下隻恩慈。我想睇下隻恩慈。我哋想睇個恩慈。係啊。恩慈。OK， 係啦。好，今日全部。1日3個月。
OK， 好啦嗱，本小劇場內容咧純粹增加娛樂效果，並冇違背聖經嘅意願嘅。因為阿李牧師喺度咧，我哋要特別加埋呢句。李牧師係啦，喺呢度我哋特別加埋呢句嘅啫。咁大家請去第二個呢個答問遊戲嘅環節，記得寫名啦。如果咪贏咗都唔知係邊個贏㗎嚇。可以 stop 啊！係啊。